我呢一款眼霜咧，佢其平時咧都99蚊一瓶嘅，係一瓶嘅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睇清楚咯喎。哇，咁大樽！嗱，你睇清楚咯喎，呢個質量係咁樣嘅喎。佢平時係99蚊一瓶嘅，我今日咧佢入到我哋直播間咧，我叫佢打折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然之後咧，你攞翻去係眼霜嚟㗎，係眼霜嚟㗎，你攞翻去試，打折啊！嗱，99蚊打個折。嗱，睇住小丸姐姐眼周咧，一定係要塗眼霜，大家唔好用嗰啲面霜塗去眼霜嘅位置，因為眼霜位置嘅皮膚係最嬌嫩嘅，佢係承受唔到嗰啲面霜嗰啲厚重嗰啲咁重啊 好 rich 啊，咁眼霜咧係輕薄啲嘅，咁如果你係用面霜塗去眼周咧，你會容易有油脂粒，即係一粒粒一點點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用眼霜，特別係我哋中年嘅夫乸仔啊，25歲開始嘅，你如果有好多皺紋嘅，你有冇聽過 SK 某 2啊？咁我哋呢一個產品咧，佢入邊咧個首選咧就係2列酵母，你可以查一查咧 SK 某 2咧佢係咪2列酵母？而我哋2列酵母呢個成分咧係非常之貴噶。咁我哋今日咧，我哋一瓶佢99蚊，但係今日去到我直播間39蚊9一瓶，抵唔抵？抵，哇！抵唔抵？抵。然之後嗱，如果你哋想，連個瓶都好高端啊！如果你哋想試下嘅，我咁樣好冇？我再叫品牌方送多一瓶俾你哋，39蚊9兩瓶。係咪㗎，小丸咁大？真係㗎，因為我哋係微分子技術㗎，用咗，然之後咧佢好快吸收嘅喺周圍。如果我哋有好多皺紋嘅朋友仔，我哋一定要用。你唔使慳啊！你平時如果買貴嘅，咧就係佢即係好加速佢嘅吸收。咩叫微分子？就係吸收得好。冇錯。嗱，20秒可以吸收，你哋自己攞翻去試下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開一罌，你用7日，你覺得唔啱嘅，你可以退翻嚟。2罌。係嗰啲比較慳家嗰啲媽媽們咧，平時咧佢都係買咗面霜，佢就唔會買眼霜噶啦。但係喺呢度咧，我強調下，千祈唔好用面霜塗去眼周啊！嗱，你咁樣好唔好？阿梁仔，你幫我問下佢可以俾幾多份？因為當時咧佢話俾18份嘅啫，想要嘅打個1，我幫你申請下。我唔係話嗰啲割韭菜嗰啲人嚟㗎，你39蚊9，你走去食個漢堡你都唔止嚇。2樽喎，你自己睇睇啦，佢真係99蚊一支㗎啦。咁然之後去到阿小媛姐姐直播間，打開佢俾你嚟睇睇。阿梁仔，你問下佢可唔可以俾？眼霜嘅時候咧，用手指腹又無名指腹，唔好用力捽啊！眼部係唔可以用力捽㗎。阿梁仔，你幫我問下佢睇有冇特價？佢嗰度咧，佢本來咧，佢就係諗住緊話俾你正裝試用7日嘅，咁你應承咗人哋，跟住你而家又突然之間叫人哋俾多1支出嚟，咁人哋好為難嘅喎。咁你俾唔俾啊？你俾嘅我就買啦。小丸都開咗口啦，你去講啦。嗱，而家啲人全部都打1啦，嗰啲媽媽。你頭先講話18份係嘛？18份我覺得應該可以溝通。你唔係18份啊，佢俾咗18份，你問下佢可唔可以俾68份，快啲。俾多1支就要68份。嗱，因為佢好抵嘅，為咗20蚊一支都唔使啊！呢個眼霜，快啲得唔得？全家都可以用啊，男人都可以用。我叫佢上30份先啦，我叫佢上30份先，跟住我同佢溝通，嗱，咁佢話係咁樣嘅，我哋上30份啊！嗱，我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。係。好嘢。嗱，你見到我咧，我係好少賣眼霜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唔係好識賣護膚品嘅，但係我都覺得佢好，而且咧我買得到佢咧係39蚊9兩支。屌，嗰啲閪佬咁快已經拍咗咁多份啦！佢自己走咗入去拍嗰啲閪佬，自己識得入去小黃車發嘅，我自己都未上，佢已經拍咗啊！點解會咁樣嘅？唔係，我頭先啱一開始我驚你乜嘢為咩嘅，跟住然後咧我就彈咗下槍，跟住後邊我就落翻啦。點知啲人已經好手快，咁變態嘅咩？咁快嘅咩？係啊！你睇睇啊！你睇下剩翻幾多份啊？你自己睇睇啦！你問下佢哋咁手快嘅點解？今日真係死啦！咁手快嘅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嚇。唔單止係可以塗喺我哋隻眼，我哋塊面都係可以用，佢可以當面霜咁樣用。因為我哋塊面，我哋眼睛嗰啲皺紋咧係比較淺嘅，好似我哋塊面嗰啲法令紋啊、抬頭紋啊，仲有我哋嗰啲魚尾紋啊，你都係可以去塗，你可以當面霜咁樣去用，都係可以淡化你塊面嗰啲紋紋路路。係啊，如果我哋平時咧啲木紋粗啊，我哋可以放埋落去啊咁。